我就係今日做認識球體嘅各類題目嘅。而家我哋要回答下面嘅問題。嗱，第一條呢度呢，佢就話一個球內有幾多條直徑和半徑呢？佢問你有個波啊，呢度有個波啊，由圓心去到咁樣畫一條咁樣啊，畫一條咁樣，畫一條咁樣，有幾多條直徑？同埋呢，有幾多條半徑？即係話由圓周畫到嗰個圓心啊，畫到幾多條？嗱，應該係無限咁多條噶，無數咁多條。你呢度又可以畫啦，過嚟呢度咁樣又畫啦，咁樣又畫啦。總之經過個圓心嘅就已經係嗰個直徑噶啦嘛。咁你咁樣又畫得，咁樣又畫得，咁樣畫，咁樣畫，咁樣畫，係畫到好多條，係無數咁多條，多到數唔到噶啦。半徑都係啊，咁你咁樣畫呢度，呢度，呢度，多到唔係得一兩條喎，係好多好多條。叫做無數咁多條咯。到第二條啦，同一個球內半徑的長度是咩的一半？佢係同一個波，半徑長度係乜嘢嘅一半？半徑長度梗係直徑嘅一半啦，直徑嘅一半就係半徑啊嘛。到第三條，截面咩的面積最大？嗱，佢呢度呢有個波，呢度有個球。佢就咁樣切，呢度切面嚟㗎，切即係攞把刀沿住呢度咁樣切過嚟啦。呢個就係 A， 沿住呢度咁樣切就叫 B， 沿住呢度咁樣切就叫 C。佢問你呢邊個切出嚟個面啊？個面積最大。嗱，咁樣解中間就梗係大㗎啦，因為呢度經過個圓心啦，咁就係成個波能夠切到最大啦。咁所以截面 B 就係面積最大。到第四條，用一個正方體紙盒放置此球體，紙盒的邊長最少要與此球體的乜嘢相等？嗱，駝仔佢呢個問題即係話有個紙盒咁樣啊，裝住呢個波啊。佢而家有個紙盒要裝住呢個波，咁到底最細嘅呢個邊長呢度要幾長？嗱，呢個要邊長嘅要幾長？咁梗係同呢個球體個直徑要一樣咁長噶啦。所以要同佢個直徑一樣，呢度要擺得落噶嘛，咁所以呢一個紙盒嘅邊長就要同直徑一樣咁長，佢就係問緊呢樣嘢啦。快啲上榮恩教室嘅 Facebook 同埋我哋嘅網站度睇下啦。